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lsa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Minecraft 個 game。我哋而家盡情玩啦。好多壓力版啊！呢度有兩鋪紫色嘅床啊！呢個唔係床嚟嘅，覺得呢個我哋廚房啊！呢間先係床。呢度邊度嚟嘅咧？哇！好多鑽石地氈啊！咩鑽石？金石啊？寶石啊？唔係鑽石地氈，應該係鑽石，唔係係寶石啊！寶石啊！呢度咧，個估咧係嗰啲凳。而家咧，估咧嗰個爹哋媽咪間床啊，好大啊！呢個邊度嚟嘅咧？黑白色嘅地氈真係好靚。我估呢度應該咧係打乒乓球嘅地方，係咪？呢度就係煮嘢食嘅地方。呢集嘅時間都到啦，拜拜。